食粥啊！食完粥去超市啊！我睇下呢隻嘢，我食佢又話要食。What? I know you're tired. Come on, let's go to the store. We need to buy you some pumpkin puree. 南瓜泥啊，帮助你的肠胃啊，消化，知道吗？肠胃消化。现在出发去超市啦。买一桶 Sprouts。家人超市買嗰啲南瓜嚟，南瓜丸。咁樣嘅款呢，就係栽插噶啦，喺度盤旋啊！一味喺度盤旋啊，係栽插啊！呢隻嘢山長條脷。一係就去廁所，一係就好熱。要呢個 PP 啊！我哋啱啱喺嗰個 Sprouts 出嚟啊，西人店出嚟，而家去咩啊？學唐人店啊！哎呀，次次都係咁樣，去出嚟買嘢咧，梗要塞兩個唔同嘅超市嘅。養狗就係咁嘅款噶啦，係嘛？好多功夫都要做嘅，你一下唔養啫，你養親就要預咗噶啦。同佢去街呢，佢出門口之前呢，佢又唔去屙。總之一出門口呢，一上車呢，佢就咩噶啦，下聲噶啦。咁啊，擘大個口，伸條脷出嚟，下聲啊！一下就係要去廁所，一下就係好熱，好熱。大部分人都係要去廁所嘅，好搞笑嘅。Jessie 啊，你啊，我真係服咗你啊！次次都係咁樣啊！喺屋企你又唔屙喎，係要出嚟屙喎。好啦，我哋去唐人超市啦，依家知你咩噶啦 ，OK。你睇下拉斯維加斯市區啲車啲交通睇見就煩啦，就悶啦。shopping 係好攰嘅，買咗啦，真係好多人唔中意 shopping， 包括我。哎唷，要撲成，要攰嗬，又攰又眼瞓啊！又困又累，好吧，回家啦吓。頭先買咗隻咩啊？燒雞翻嚟啊！陣間好食。依家仲蒸緊啲豬腸飯啊，蝦米豬腸飯，好香好香。蒸熟啊，唔係蒸熟係蒸熱。好快有得食，美國雞淋白白。開飯！我依家唔知食午飯定係晚飯啦。總之就肚餓就食啦。你睇下 Jessie， 啱啱食完南瓜嚟，食完個嘴巴咁污糟邋遢，陣間抹啦。